嚟到地面呢層啦，咁就係見到有間 City Train 時間落啦，有好多名錶喎，好靚喎，有精工錶，色圖，哇！而家精工都5萬幾蚊隻，唔係真啊！咁買隻撈好過，撈就10萬啦。跟住有啲袋啊、背囊 ，no thanks，no thanks。跟住有護膚品，呢個係電動牙刷。震動波牙刷，化妝品，跟住時裝啦 ，The Con 啊 ，Hong Kong，跟住有啲日本精品店 ，Hello Kitty 嗰啲 friend， 澳門。跟住嚟到呢度咧，有間 coffee shop 喎，睇下有咩好食先，都係啲蛋包飯嗰啲嘅 brunch， 可以食芝士包、意粉啊嗰啲。都幾好坐喎，呢度可以。韓國人氣漫畫少女眼，而家可以買隻眼嘅 lens 翻嚟。跟住係呢，上次買過啦，呢間係啲蛋糕嗰啲，上次買過啦。跟住有雪糕喎，哇！細細杯，幾好喎。跟住又係精品，切卡華，係啦，好，冇啦呢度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個叫做旺角 Top This is our place。咁行個圈先，呢度係地庫嚟嘅。咁我見到有啲自拍機啦，有啲夾公仔啦，有啲玩具啦，手辦玩具啦，時裝店啦。好潮，好潮喎！呢啲全部都扭蛋機啦，哇！啲大型手板玩具，跟住韓風，哇！呢啲制服啊，咁哇有大型嘅都係扭蛋機啦。女僕風啊！呢啲係好靚喎！呢啲成個僕人，咁啊有美國無線樂園啦，跟住都係夾公仔機啦。哇！咁大隻嘅，跟住有化妝品啦，護膚用品啦，女性服飾啦，
掂掂掂！哇，犀利犀利！好犀利！呢度有好多嘢喎，每鋪都係5蚊。睇下呢個咩嚟嘅？有最中細分嘅可樂麵啊！可樂麵，好多都係可樂麵，呢隻叫乜我都唔知。不過啲小朋友好中意。主要都係計公仔啊，有啲推銀仔啊呢啲。哇！呢度真推銀仔。哎呀！呢個又係，哇！咁大份禮物。又係推銀仔。跟住有哇，推豬仔呢個，超好玩。呢個推波子啊，呢個推波子咯，即係好似推飲仔咁。呢個籃球機，哇！呢個係咪食鬼機？好，哇！係有得喎。一落到嚟呢度就有個打邊爐，係啊，呢個係落多一層有 food court。咁呢度有個擔雞湯幾好喎，喂，冇嘢睇啦，唔緊要，睇住其他嗰啲先，睇下有咩好食先。哇！炸雞喎，呢個係美式炸雞喎，炸雞柳餐都好似幾好嘅，兩件雞都夠啦，其實。食唔食炸雞啊？跟住可以有自己倒水嘅呢度，係咯，呢個 food court 都算多人喎。其實得嗰幾間鋪嘅啫喎，呢個古早台居，呢度椰子雞米線喎，仲有火鍋添，火鍋套餐100幾蚊喎，米線。花膠雞米線，呢度係啲台式嘅，係滷肉飯、台灣麵、肉燥飯、咁呢個係壽司嘅，食壽司精選壽司，係喎。跟住仲有撈烏冬同埋呢個各種麵食，其實得幾間鋪嘅啫喎，呢個場。呢個山城小麵係食咩嘅咧？呢個係呢度攞嗰啲中式嘅，係啊。咁啊行晒㗎啦，其實呢個場。